朋友大家好，我係新港置業 Leo 啊。今期呢就同大家去拍一套租房啦，即係我哋萬將軍二期嘅呢個位置啦。咁依家我哋就係所在我哋嘅樓下呢個花園呢邊啦。呢個租房單位呢係望住我哋對面呢個朝南向嘅別墅嘅呢個景觀啦，所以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樓下呢邊呢就會有好多呢啲兒童玩嘅嘢啦，落樓呢邊所以呢萬將軍二期呢邊呢，佢成個花園係做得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想去實體樓同大家去介紹下先。咁而家呢度呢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實體樓呢邊啦。咁今日要介紹嘅呢間屋苑呢就係11樓，即係中間嘅樓層，係望住呢個別墅嘅呢個景觀啦。咁我哋樓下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公交站啦。咁去珠海啊或者去中山呢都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落樓下呢就可以坐巴士噶啦。咁呢坐我哋931呢就可以去到我哋拱北關口啦。今日要介紹嘅呢個萬將軍二期呢個單位呢，咁佢就係1300幾尺，咁係做到4間房2個衛生間嘅。咁其實呢個1000幾尺啦，喺呢度做到4間房呢，佢嘅實用率呢都係做得非常之足夠啦。呢個業主呢，咁佢就擺翻啲呢啲實木嘅家具啦，好似打比方呢啲整個掂上去其實坐起身都好舒服嘅。好似包括呢啲台擺翻一個4人嘅餐台，擺翻個6人咧都係完全足夠晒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呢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呢邊咧，油煙機3件套呢啲通通都係做好晒啦。如果係租咗之後，咁我都會同我 friend 講，將個衛生全部搞掂晒，先交俾大家啦。咁佢呢個租金呢，佢就係2300蚊嘅，即係佢之前話要租2500蚊，我覺得2500蚊太貴啦。依家嘅呢個價錢呢，2300會更加合理咯。如果係中意嘅話，到時再傾下價錢啦。咁呢個生活陽台呢個位置呢，佢就擺翻一個洗衣機喺呢邊啦。洗衣機喺呢邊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咁我哋跟住去睇下我哋呢個休息區嘅地方究竟點樣先。咁我哋休息嘅地方啦，咁呢個就係公共嘅衛生間啦。呢邊花灑呢啲櫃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呢個係朝南嘅一個朝向啦。咁所以佢嘅每間房嘅呢個採光咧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個客房嘅位置咧就少咗一個空調啦，少咗一張床。到時咧想租呢間屋嘅話，到時話我再同我 friend 講，叫佢配翻呢個客房嘅位置呢邊係朝南，擺翻一個1.5米嘅床，都係完全足夠晒嘅啦。呢啲採光，將個窗簾打開咗，呢啲採光完全係夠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去睇下我哋主人房。呢邊仲有一個客房啦，咁客房呢邊咧完全係夠嘅。呢邊擺翻個櫃擺翻一個1.5米嘅床咁主人房呢就係我哋係用嘅地方啦。主人房呢邊係帶咗個衛生間嘅，呢邊係 OK 嘅啦。呢啲衛生間嘅位置係完全足夠晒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呢邊咧，目測都有100幾尺啦。擺翻一個1.8米嘅床啦，3邊落床位都係完全足夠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租房咧就同大家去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萬將軍二呢邊咧，一共就係分4期。今日要介紹嘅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2期啦。咁我哋旁邊咧就係1期啦。仲有我哋4期啊。我哋後邊咧就係3期。呢個2期咧就係我哋呢個中間嘅位置啦。咁可能好多香港朋友會關心萬將軍2期呢邊究竟去雅居樂車站坐我哋嘅直通樓巴返香港方唔方便？係好方便嘅，喺呢邊過去2公里嘅時間啦。打個滴滴可能都係幾蚊雞就到啦。香港嘅直通樓巴咧，去到我哋嘅太子或者去到荃灣都好方便嘅。今日嘅租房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